哦，哇，咁屎貴60蚊、65蚊。哇！佢有啲仲要停唔停啊200幾添啊？200幾！1小時54分鐘咯。咁你而家買咗，我哋食完雞煲翻嚟攞應該趕得切嘅嚇。我唔知啊，我未睇價錢。要等45分鐘，45分鐘我就唔等啦。其實又真係唔貴嘅，52蚊係2杯嘢飲啊！咧就係台面有個炭爐咁樣食嘅，食雞呢邊。正我尋日嗰個雞煲幾多？尋日嗰間啊，一般般啦。我有靚雞嘅。今日係星期6，而家晏晝差唔多5點啦。我哋咧就去一個廣州新開嘅商場，叫太古里，咁嗰度行下嘅。咁啊地鐵開通咗㗎啦，唔使芳村站過㗎，係沙涌站啊。有所回暖，不過咧大家都係揸緊時間，着到密密實實啊！廣州人其實好中意呢種感覺，嗰件衫咧一年之中咧冇乜幾日可以着成咁嘅啫，揸緊啲着啦。係啊，嗰2日又熱翻。係啊，嗰2日就20幾度嘅，又着翻啲短袖啊都得㗎啦。趁而家打邊爐。冇錯，而家呢個站咧叫中山八路地鐵站啊，11號線交換咯，個11號線環迴線嚟嘅，都好似大話坐咗1年啦，有冇啊？係。應該係1年啦嚇。方便好多。因為佢包含所有線路啊。同埋咧嗱，新嘅線路咧，大家睇唔睇到嗰度係有洗手間嘅？不過新嘅線路咧就會比較深咯。已經唔知落到第幾層嘅，有5、6層都有可能，10層應該冇嘅，唔知啊。呢個深度啊，好深喎呢啲。咁啊嗱，已經到咗月台啦嚇，應該係左邊啩，我估係嘛？右邊咧可以去到彩虹橋喎。彩虹橋咧，即是邊度咧？即係西華路嗰上一站嗰度咯。係啊，好容易坐錯嘅，係嘛？如意坊，咁你睇下啲站名就得㗎啦呢度，因為佢係環迴線咧，係有機會坐錯㗎。咁但係當然啦，最尾都係翻去原點嘅啫嚇。咁但係坐多成個鐘就無謂咯。我就坐乜出站咯。係啊。我又唔係出站坐翻。我哋應該係大涌口，唔係沙涌嚇。兜一個圈要幾耐？唔知咧。要如意坊、石圍塘、芳村、大涌口。咁啊，如果你再去沙涌咧，就可以再去埋佛山咯。咁啊，我哋唔去啦，梗係。哇！去到好多地方，海珠區、大棠、赤沙嗰度。呢度仲有廣州火車站，不過未開通咯，遙遙無期啊！市中心嗰啲好難開。好難，尤其火車站呢啲。咁啊，東站原來開咗㗎喎，已經。開咗啦。咁幾好啊！6分鐘啊！哦，佢呢個就冇咁密車。6到7分鐘啊嗱，第二。哦，係喎，嗱，而家有一部車緊站啦。下一步又要等6分鐘啊！冇咁密㗎，如果都會多啲。可能早上會多啲嘅，密啲嘅。啲咧月台都積聚住不少人。咁多人㗎，咁我相信咧呢啲人咧都係為咗嚟行商場嘅啫。因為好老實講啊，平時咧呢啲站咧真係人都唔多過㗎。我哋喺度上呢度大涌口站，好鬼多人喎，猶如一個咧啱啱開通地鐵站嗰種情景啊！係啊，估唔到啊！大家都係嚟行商場㗎，係嘛？哦，我哋都係第一次嚟呢個地鐵站，原來係咁樣樣㗎嚇。因為喺芳村咧，咁所以多啲花咯。咁同埋我哋而家非常之肚餓，都係揾啲小食先。據說係淨係開咗幾間鋪嘅啫。咁啊，其一，其二咧，佢係行啲比較中高端嘅，所以咧引入嗰啲餐廳啊，就唔會話有啲牡丹樓啊嗰啲80蚊一個雪糕嗰啲，冇好多廣州人都嚟睇下，好似我哋咁。又或者有啲波鞋店啊，其實都係一啲特別版咯。即使係內地牌子，都係咩零碳嘅分店啊咁嗰啲咧。究竟係點咧？我都唔知，去睇下知啊。係啊，我哋喺C後出咗去先啦。唔知啊，行下咪知咯。都好多後生，好潮咁嚟呢度嘅，唔使淨係去東山口咯。
幾好，有2個手扶梯。細嗰啲唔計啊，大商場之中咧可以望到珠江河嘅咧就只有呢一個啊嚇。有2個。遲啲仲有2個添啊！佢旁邊咪開一個咯。係嗰個叫萬象城，好似係呢個叫太古里。其實我分唔清太古湖、太古里、太古倉啊嗰啲嘅。咁咧不過咧即便如此啊，太古倉唔計啊。以商場嚟計咧，有2個太古嘅咧喺內地，好似係第2個城市有咁樣嘅嚇。不過由於太新啦，好多商場、好多鋪頭都未曾進駐啊嗱，就喺呢度啦。涌口電牌站，起好嘅。哦，仲有好多仲起緊喎。外邊竟然會塞車，好似上次我哋去食冬至晚飯經過門口嘅揸車嗰陣，天橋先。係嘛？哦，你當日就行過嗰條天橋。哦，呢度仲係工地嘅。哦，嗱，而家就變成唔係工地啦，咁但係後邊都仲係工地啦，冇幾多間鋪，仲帶埋隻狗狗嚟添。因為呢度係寵物友好商場，睇下有咩食。惠魚樓。惠魚樓。惠魚樓。哦，有茶樓啊嗱，係咪又有茶樓啊？有冇麥當勞啊？冇麥當勞咯，惠魚樓好似未開。哦，呢一個有。夜市鐵板燒都有，不過好似好多都未開。但唔緊要，行下先啊。運動牌子仲有呢啲咯，同埋有好多都係唔識嘅咯。全部英文嘅。唔係啊，英文讀得出啊，但我唔知佢賣咩嘅，或者個風格係點啊？行下先啦，行又唔使錢嘅嗬。不過我哋係確實有啲肚餓，想食啲嘢咯。哇！佢而家一河兩岸咁啊嗱。哦嗱，對面咪有嘢食咯，喂，係嘛？對面有嘢食喎。有嘢食啊，不如食啲嘢先啦。如果你喺度整個便利店，個喺7啊買個車仔麵啊，仲加條腸咁樣喺呢度食，哇！好笑到非常啦，梗係唔會啦。哦，佢呢度有條橋啊！我有條橋，聚龍灣啊！係冇錯，呢度咧原先係喺聚龍灣啊一個地方嚟嘅叫做。咁啊，自從11號線開通咗之後咧，咪加快咗個進度咯，就係整得幾靚。棵好靚嘅樹添，幾好咁樣。佢將原先嗰啲咧唔係話全部拆鬼晒佢。咁嘅，哦，條河涌仲幾乾淨添。嗱，記住啊，呢啲係河涌嚟嘅，因為出海口咧、出江嗰啲口咧係好多微生物㗎，絕對唔係污糟。即係要佢全部變到透明嘅幾容易得嘅。咖啡店你想去咩？呢邊啲店啊，哇，高質素啊！我覺得咖啡店呢個可以喎。係啊。不如去試下。而家去啊？係啊，肚餓，我都有啲肚餓，因為。實有嘢食啊！前面就係茶樓啊嘛，同埋有教堂咯。茶樓未開係嘛？哦，呢度仲要文物嚟㗎嘛，仲係喎，真係一條石橋嚟㗎喎。咁啊，隔離有一條就唔係石橋嘅，呢度咧有一條係石橋嘅。俾唔俾行？趁而家俾行，趁而家俾行，差唔多行啦先。冇理由唔俾行嘅，點會咧？如果人多嘅唔俾行都唔出奇。可能係。係啊，底下就係靠幾塊石板嘅啫嘛，佢。幾長嘅石板。呢個咧就係佢嘅發展商啊，珠江世源係廣州市政府嘅下邊一個公司嚟嘅。咁啊，同太古係香港嘅。係1人1半股權咯，好有趣嘅股權係50-50。係淨係飲咖啡嘅啫喎，咁啊。證實咗啦，呢間淨係飲咖啡嘅嚇，咁啊可以買杯咖啡咁坐住喺度飲，幾舒服嘅。但係我哋而家非常肚餓，過去食個車仔麵先，但係呢個附近係冇71嘅，我查過。講停車費係12蚊一個鐘啊！12蚊一個鐘停車。係啊。哦，所以呢度塞車。有啲人話，你如果停喺江邊咧，即係近白鵝潭藝術中心嗰邊咧，就有5蚊一個鐘。哦。哇！遲啲可能仲多人喺度。係。但係佢而家都鋪都未開齊。後咧，我哋問過嗰個侍應姐姐啦，佢就好熱情咁答覆咗我哋。佢話首先佢個餅店嗰度係冇蛋糕嗰啲食嘅，只有飲品。咁啊有一樣嘢係冇咖啡嘅啫，僅此而已。咁佢話遲啲就會有，可能過完農曆新年之後啦。咁講，咁啊喺前面咧係有個御蓮茶樓。我之後講話有茶樓，其實我食過，我唔知咩，我食過嘅嗰度咧唔係真係食點心1盅2件嗰啲啊。嗰
嗰度係食一啲西式嘅蛋糕啊，或者飲奶茶嘅。咁啊，而家就去嗰度食啲嘢先啦，好唔好？係咯，左邊呢度喺度揼緊嚇，喺度揼緊。喺度仲喺度揼緊。做緊工程。全部都要拆。而且咧，呢啲係純粹就係因為搞得比較急嘅啫，絕對唔係話冇錢埋尾嗰啲，因為嗰個即係要快過太古匯、太古里、萬象城咁解冇話題啊，絕對唔會爛尾，因為嗰個係廣州市政府嘅公司嚟嘅，而且佢係以物業出租為主，即係幫廣州市政府租啲物業出去啲寫字樓啊咁樣收錢嗰啲，絕對唔會冇錢。而家呢類型嘅傳統嗰種商場已經唔中意啦啲人。係，因為廣州商場咧就唔多。嗰種喺間屋入邊嗰種商場。但係如果再要有嘅咧，絕對就好似譬如話天環廣場呢啲。半戶外嘅，一定要有半戶外啊！冇錯，天環都未夠，要有河涌。尤其廣州咁多舊屋，一定係好似永慶坊啊嗰啲咁樣翻新過出嚟嘅。永慶坊啊，因為呢啲其他地方係冇噶嘛。啲舊嘅建築物咯，譬如話一啲德國教堂啊，咁好似呢度就係嘛。我呢個唔係，呢個係機器廠嚟嘅啫，廠房嚟嘅呢度以前係。咁嘈係，佢而家仲未搞好，啲商場搞好啊，差唔多。遲啲咧。放咗個。呢個幾有特色喎，呢個協同和機器廠舊址。機器名舊址啊。係咯，全部嗱，好似面前呢啲咁都仲喺度搞緊工程嘅。太古里全部都係睇工地咯。咁啊，呢度過去定係前邊啊？我都唔知。開放咗就正。呢邊咧行下。呢個區域就熱鬧好多啦，中間呢個機器廠舊址就冇開嘅，但係可以喺度影相咯。咁另外呢邊都係影相嘅，呢邊就有嘢食同埋嗰個 pop mart，即係賣辣布布盲盒嗰個咧，咁鬼多人嘅喎。呢個賣雪糕啊，咁凍食雪糕好唔好咧？但係好似幾好食咁喎，睇下咩價錢先咧。哇，咁屎貴！60蚊、65蚊。哇，佢有啲仲要。平唔平啊？200幾添啊！200幾一個雪糕啊！係啊！平嘛？係啊！如果去牡丹樓食200幾，要入急症室嘅喎呢個。我當然要睇你食咩啦嚇。牌子最弊仲要未見過嘅喎，哈根達斯喎。會唔會上邊嗰個會好啲咧？咁啊最貴嗰個係240幾蚊。突然間發現前面有間咖啡店，我哋買啲嘢飲。呢個咖啡店我又係未見過嘅喎。有咩價錢咧？好似唔係好貴喎。呢度應該係會比較便宜嘅價錢。你睇下咁多人坐住喺度飲就知道啦，係嘛？單一產地咖啡，哇！平唔平我唔知啊，我未睇價錢。要等45分鐘，45分鐘我又唔等啦。其實又真係唔貴嘅，52蚊係2杯嘢飲啊！唔貴，但係等50幾分鐘咯。50幾分鐘啊？變咗45啦，快咗啲啫。死咯！咁啊，即係算吧啦。飲杯咖啡30零蚊咯，其實都合理啊嗱。美式咁樣24蚊咯。50幾分鐘去食飯。同埋仲有呢個啊，呢個咧而家其實社交媒體咧好 hit 嘅，叫假手沖。其實如果唔係人多嘅話咧，可以試下嘅。究竟乜嘢叫假手沖咧？有冇知道觀眾咧？唔知啊，但係佢裏邊都係算啦，陣間去食清湯羊先，忍一陣。98蚊。50幾分。經過多方考慮，都係決定唔買。睇下嗰度。哇！佢仲寶業路嗰條街。係啊，寶業路嗰度已經算急嘅，不過咁個寶業路人哋私人發展商冇錢就遲啲先嚇，呢個唔同喎，點會冇錢嘅？都係咁，你話第時開咗仲誇張。係，我不過都係好似山姆咁啊，即係又唔好話貪新鮮啦。你以為啊？今日山姆仲喺度排隊。係咩？係喎，嗱，山姆咧星期1開門，今日第一個星期6啊。仲喺度排隊啲人話。社交媒體講佢裏邊嗰啲工作人員啲屋企人講啊，話未見過個老公啊，咁多人，買佢翻屋企瞓覺嘅話有，係。
尤其今日天氣又好咧，如果係太熱，又好多人唔嚟啦。嗰度仲有賣波鞋啦，不過未開門咯。呢邊啊賣瑜伽褲噶啦，都係未開門嘅。呢個咪天環嗰間。係啊，係啊。佢就係要對標天環。係啊。以後呢個連 LV 都有。不過就要去到27年。27年。因為佢依啲全部有嗰啲住宅樓嗰啲嘅。哦，佢就唔可以有一齊出現到。係啊，佢而家只係開咗極少一部分。法國人嗰啲高貴啊！唉，真係誇張。最主要而家係太缺呢類型嘅。你睇下前邊有咩食？好似有嘢食喎，見下靚女喺度食緊嘅喎，又有 selfie 咁樣，好開心喎。排隊啊！呢個仲廣州手店，咁樣排隊法一定好好食啦。去樓上睇下有冇嘢。哦，有漢堡包食添啊嚇！咁樣排隊法喎，佢冇得掃碼落單。整間竹梯係嚇，冇辦法啦，貴嗰啲咧又唔捨得，平嗰啲咧又人太多，我哋去前邊江邊行下，忍住。係啊，餐廳太少啊！60幾蚊一個雪糕啊！係240幾。240幾蚊一盤嗰個就唔講啦，太離譜啦！呢度有惠魚樓嘅，不過就未裝修好，遲啲啦，遲啲應該就會開㗎啦。佢係會有好多嗰啲靚嘅牌子咧，就係譬如話面前呢個咁，就算係咧，佢都唔係話用啲低端嘅嚟做嘅。因為佢呢度係打造高端嘅。係高端嘅。而家都未能夠高端嘅話，第時就嗰啲奢侈品。哦，呢度撲馬喺裏邊賣雪糕喎，睇下賣雪糕喂，賣雪糕啦。啲啊，市民嘅嘢。咁啊，我哋又揾到一個叫御蓮茶樓嘅好出名啊嚇，仲誇張過先頭喎，200幾杯啊，215杯製作中。要排200幾杯。嗱，好似呢啲咁樣加落去，咁你係要結算要等幾耐啊？哇！濕晒啊，件衫陰公。1小時54分鐘咯。咁你而家買咗，我哋食完雞煲翻嚟攞，應該趕得切嘅嚇。廣州人啲錢真係好賺嘅，係去江邊行下啦咁就。有時等佢開多啲店嗰時再嚟睇下。好似星環咁咯。係啊。不過呢邊停車就唔平㗎。呢個係秋納夫婦啊。好連買支可樂都冇嘅嚇。係咯，買個可樂都有啊，應該。呢個係停車場啊？哦咁樣㗎個停車場，我就喺度車展添，冇理由啦。呢啲唔使車展㗎。呢邊咧就係賣波鞋㗎啦，賣衫㗎啦，特別版嚟嘅。聽講呢度有好多有趣啊！嗱，嗰邊仲做緊工程㗎嚇，吊緊上去㗎，仲咧就喺度購物中咯，仲有得上去上邊添。呢個係賣雪糕嘅。好期待佢快啲。哦，野人先生。全部排晒隊啊，陰公。因為呢邊咧又近佛山啦。係。所以咪咁火爆啦。佛山同廣州之間嗰啲話係好火爆。我哋上樓上睇下。我間山冇恐到老闆。之前就話呢度應該唔得，近地鐵站啊嘛，係嘛？村都係睇唔起啊！哦，即係個名唔好聽，係啊。其實呢度咧係好近腦科醫院，行過去好近嘅，係真係好近。但係唔緊要㗎，呢啲嘢係咪？呢間其實都係唔錯㗎。咁食蛋糕嘅，不過睇怕都難㗎啦。小西家作啊！要去到深圳先見得到啊！哇！你睇下裏邊排到好似咧當年咧喺63層咧麥當勞咁樣啊，就冇咁多，不過都差唔多嘅。你買完就可以坐喺戶外呢度咁慢慢嘆咯。然之後咧，好似呢兩個靚女咁樣影翻張靚相，係啊！呢個應該唔算排得耐嘅，係咪？其實咧，我哋行到咁多間咧，反而第一間係排得隊最少嘅，係嘛？可以飲咖啡，但係喺度啊，越飲越餓嘅咖啡。係啊。
呢種商場好新潮嘅。東莞好多呢啲㗎，戶外嘅，不過冇人氣啫嘛。唔係，佢戶得外得嚟，又有啲古建築啦。因為嗰、個招商引資係好緊要㗎，你揾到一間睇上去冇乜人㗎嚇，但係呢度人多到連個網絡都不穩定啦。係啊，上一次見到咁嘅都唔知幾時啊，價錢係咁嘅，我是但假杯睇下。結算暫不登錄，全部都滿座。喂，唔係啊，呢個仲要唔知等幾耐啊，冇講啊，走。預留啦嚇，我哋下次喺呢度。最尾我哋行埋江邊就算啦。咁啊喺呢度咧，呢幅布後邊咧就係惠宇樓裝修中嘅。開幕連成一片，哇！喺呢邊成個芳村好正啊！係啊，真係好正。呢邊整緊咯，二期啊，呢邊佢好似係。係有啲奢侈，即係嗰啲品牌酒店喺呢棟定咩嘢？即係仲有酒店添。實有啦呢啲。咁啊係，咁啊係。建築可能係。嗱，嗰度就係工地啊！嗱，你睇下。呢邊睇到工地。係啊。都快㗎啦。差唔多快㗎啦，佢就係搞埋嗰啲就。咁啊，而家有一間茶樓。可唔可以整間竹溪喺呢度？可以。發達啦。係。咁就竹溪發達啦，我講。可以。爆晒。嗱，就呢個位咧，橫掂未租出去嘅，呵。你開始見到江邊啊，珠江邊，就喺前邊嗰個方向。成都嗰個太古里點啊？對比之下，呢度大啲咧，應該深啲係嘛？知我冇去過。唔係，我哋又未過成都嚇。就係呢度啊，珠江邊。以前都唔覺芳村有咁嘅地方，應該對面係海珠區嚟嘅，係對面太古倉，冇錯。即係上次我哋食西餐嗰度咯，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啊？對面係太古倉。整條跨江跨海纜車過嚟，差唔多。即係嗰邊係萬象城。係啊，高嗰幾棟啊。同埋呢度做咩啊？呢度咁多人喺度影相嘅。阿林峰過嚟咩？影日落㗎，係呢邊咧就睇日落，所以好多人咧就唔喺度影林峰，係影日落呢個位置。呢邊咧就唔知有冇可樂飲啦，裏邊啊嚇，但係就可以望到個江邊。咁我哋決定落去睇下有冇可樂飲。也有可以去。係。咁啊，全部喺晒室內咁樣，嗰啲舊到死。呢啲戶外空氣都唔同，不過天熱有啲曬。天熱先算啦，天熱先算啦。天熱匿喺入邊嗰啲。係，咁佢裏邊又有咁多室內嘅，冇問題嘅。到時啦，睇下邊個勁嘅啫。呢邊又有咁多江邊吹啲江風過嚟，都應該唔會太熱嘅。熱咪飲可樂咯，都仲好勁嗰啲裝修味嘅，我都聞到嘅。佢啲建築物咧比較有創意啊，比較有特色咧，所以就好多人專程過嚟呢度影相咯。係啊，有可樂賣啊，唔凍都買啊！哎呀，太好啦，好難得啊！老婆贊成飲可樂啊，有一次係。哇！不過我覺得都係要嘅，不過就唔係咁多人咁解嘅。喂，呢啲又唔使整，呢啲都要排隊。佢呢個係特別版嘅可樂鋪頭嚟嘅，全球最良心嘅企業啊嚇！喺呢度其他賣50幾蚊個雪糕，佢呢個仲係賣緊3蚊半嘅，即係得佢夠膽嘅，可能其他都會俾人哋投訴啊！可樂嘅人唔會投訴嘅。咁仲有個古仔喎，究竟呢個係太古嘅？係啊，呢個係太古嘅可樂嚟嘅。冇錯，因為可能就係太古嘅可樂，所以喺呢度賣啦。行下幾爽。正，呢度仲可以睇到白天鵝添。係啊，喂嗱，第時你又可以一路行到去前邊萬象城。跟住又可以過去黃沙，係嘛？呢樣嘢咧，我就冇乜發言權，因為唔係好叻嘅。可樂咧，好多人都話咧，
太古嘅咧係好過中糧㗎。呢個就係太古嘅，因為呢度太古匯啊嘛。佢又夠氣咧，啲甜咧又係以前嗰種甜味但係人哋話中糧嗰啲就好似飲緊無糖可樂咁咯餐飲少咗啲。因為佢畢竟只係開試運營佢好似話以後呢啲全部都係臨建嚟喎，要拆晒喎。即係而家我哋見到呢啲都係會拆走晒嘅。好似話咋，即係有一啲係佢要俾嗰啲咧，好似 LV 佢係要自己一棟嗰啲人。自己一棟咁勁添。而家人哋嗰個全部都係㗎啦，你嗰啲奢侈品牌肯定自己一棟㗎啦，唔通仲喺嗰啲室啊？咁啊係。好啦，嗱，各位有機會就翻嚟玩下啦咁我哋而家就出去會合個女，個女已經到咗啦。喺 D 出口嗰度，咁我哋今晚會食清湯羊啦，同埋燒大雞翼嗰啲咁樣嘅係嘛？燒雞翼係嘛？有冇揾食？應該有嘅，冇就去食麥當勞咯。唯一一個暫時唯一嘅即係嗰種叫做近江邊嘅商場。確實係嘅。嗱，譬如話你坐喺度幾坐喺呢度，佢超啊！飲住嘢，咁啊呢邊咧就望到個珠江河。嗰江邊。嗰種叫超啊！冇錯。你嗰個喺2樓第時，整杯咖啡咁正。呢啲就唔係超，不過而家佢好似唔係好多嗰啲餐廳做。你見到呢個係平價雪糕店嚟嘅，係咪？好平㗎，好平嘅。不過就唔好講呢啲啦，行啦。係啊，因為同啱先上邊仲有無人機開始喺度飛啦。哇！佢就惠魚樓未開，夠大。哇！呢個係咯，幾好喎。呢度又排緊隊咩？裕蓮茶樓咪又係先頭，咪先頭睇過啦。裕蓮茶樓我哋都冇排啊，等2個鐘喎。真係可以，我哋食完羊腩煲翻嚟攞都仲有。飲茶㗎。係啊，大家記住啊係啊，呢個唔係飲茶。茶㗎，真係有嗰啲廣州阿姨入去問飲。點心有冇啊？咁梗係冇㗎啦，係啊。鳳爪定係排骨飯咧？有陣食過一次啦。其實去之前我已經知道唔係食鳳爪排骨嘅，但係即係可能嗰次夜晚黑嘅人哋冇乜心情做，嗰啲體驗不是太好咯。奶茶就都係咁㗎啦霸王茶姬好過啦，起碼醒神啲飲咗，夜晚唔使瞓。但係佢就嗰啲流程咧好有問題嘅，我落咗單叫唔知咩蛋卷，跟住食完晒啦。奶茶飲有啲仲未做嘅咧，我問佢啦，嗰位中年男子侍應咧，即係好難想像到佢會揾個咁嘅年齡，我唔係年齡歧視即係仲老過我嘅一個叔叔嚟做卷嗰個蛋卷，好似咁啊竟然唔記得咗我張單我真係頂佢個肺，咁仲要咁唔好食喎，走啦！資格我哋又翻嚟芳村啦。冇錯，都唔係芳村咩？都係高級嗰頭唔似芳村。高級嗰頭，天河都未有咁高級啊！我哋喺呢度行過去，前邊食燒大雞翼啊！唔似芳村。咁同埋有好多人咧醒目嘅咧，就將架車停咗喺呢邊。係啦，嗱個車停喺呢邊啊，唔使12蚊個鐘。係啊，呢啲唔抄牌村呢啲。對面太高級啊！80、60蚊啊，最高。遲啲仲高級嗰啲奢侈品牌再俾我進駐埋。仲要咧，大家睇下對面啊，先後我哋睇到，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就係入去停車場咧，仲要排隊嘅。嗰邊都未拆。嗱，一步之遙過翻嚟芳村咯又。呢度先似㗎嘛。呢邊咪似芳村我哋去翻芳村接地氣嘅餐廳。你同個女會合咗啦，佢一聽見話今晚食燒大雞翼咁啊，又跟住嚟啦。係咪先燒食大雞翼啊？哇！我都想食啊，因為快行啦。咁琴晚咧食過嗰個雞咧就不盡如人意啦今晚咧就要食羊腩煲，就唔係清湯羊，就係嗰種燜好嗰種，擺喺個爐上邊咁樣嚟食咯，正。見到啦，就喺對面，好似嚟過一次啊雷州之寶清湯羊，你唔使幫，係嘛？唔會冇去食嗰度幾間嘅，又有榕樹頭炭滷雞煲。你喺嗰度80蚊個雪糕㗎，係冇。係啊，
上呢個天橋啊！喂，一個雪糕。哇，坐到滿咯喎，有冇位？有位，我仲見到兩張吉台。魚生就唔啱我哋，快啲落去啦！我哋今日嚟叫珠市上品，芳村大道東，半戶外嘅。有啲咩食咧？有啲椰子雞煲，呢個湛江大扇雞188，湛江雞148，呢啲一定好食呢啲雞。另外仲有呢個叫炸牛魚啊，好搞笑個名，58，多春魚48，都唔係以平價著稱啊嚇。仲有姐姐黃鱔啦、蠔仔蛋啦、梅菜扣都係啲廣東家常菜。絲房骨未聽過啊嚇，仲有辣菜都有喎，炸生蠔正啊，魷魚鬚豆腐呢個勁啊，鹽燒豬手有以湛江菜為主啊，佢哋呢度啊，雷州啊泥釘絲瓜湯，哇不過貴啊，120蚊一斤。不過通常咧呢啲唔會食一斤嘅，通常都係幾兩咁叫嘅啫嚇。椒絲腐乳通菜、蒜蓉勝瓜、炒飯啊，呢啲咧價錢就唔係好昂貴，廿零蚊。呢個勁啊，120蚊泥釘粥，主角就嚟啦，校翻正先，梗係啦，88蚊一斤。如果2斤咧就再送1斤，但係可能未必食得到咁多，要1斤就夠啦。咁啊仲有就係煲底加20嚇。咁又或者嗱呢種咧就炆好咗嘅，呢啲係清湯嘅，咁啊睇下點揀嚇。想要炆好都得。要唔要飲湯啊？清湯定係炆好嘅樣啊？咁仲有一啲配菜。我哋呢邊咧點好餐啊，咁啊呢個係 gas 爐嚟嘅，呢一邊咧就係台面有個炭爐咁樣食嘅，食雞呢邊就。雞梗係戶外好啦，係嘛？用坐喺戶外雞煲或者燒烤咁樣嚟食嘅，叫咗好多燒烤係嘛？個女叫咗燒烤，原來係有咁同埋呢度都等得幾耐，因為佢係斬咗即刻攞去炆嘅。外邊就係車來車往，呢度應該係落去洲頭咀隧道嗰個位置咯。先送兩嚟嘅羊肉串啊，好啊！羊肉係等好耐㗎呢度嚇。個女都算醒目啊，點咗3串。我以為冇點我哋先。係啦，知佢有啲係淨係點咗4串嘅，不過嗰啲冇所謂。呢啲就梗係要3串。咁啊，呢度都賣羊肉啦，冇理由。不過唔係。啲咁嘅美食節嗰啲啊。嚇。入邊一嚿咩嚟都未知。咁樣燒羊肉。好香。係咯。新疆嗰啲啊，食得多。炭烤，係佢係炭烤嘅呢個係。有陣炭香味。同埋都幾有咬口，冇話醃得好犀利。調味同埋佢嘅烤嘅嗰個熟啊，嗰個火候控制都好好。咁又係肥瘦相間嘅肉。仲有雞翼，真係有大雞翼嘅。打燈到你。哇！佢仲幫我打埋燈添喎，係燒得幾靚。哦。呢個係10蚊。係。我哋炭燒啊嘛佢。好正啊！好香嘅。佢嘅茶仲要係陳皮茶，係咪叫陳皮茶？羅漢果。好正喎！嗱，你睇啊，太古里邊有食。你個最高都80蚊啊！雞翼炭烤嘅，哇！啲真係大雞翼啦。不如有咁大隻啊！一咬落去咧，咁就有嗰種炭嘅嗰種香味。又夠熟得到，又乾身。嗰個皮乾大。呢啲又唔會太燶，有調味。灑上邊嘅，即係通常咧嗱，唔怕講啦，其實肯定係嘅，呢一定係來貨嗰啲雪藏雞翼嚟嘅。
咁啊，佢要點樣解開雞或者撒啲調味粉喺上邊。如果多嗰頭咧又難食喎，冚住啲雪藏味咧，落得少落得少咧，然後食到啲雪藏味，好巧妙。呢個幾好。呢度最近地鐵站係咪芳村站？芳村站。就係芳村同嗰個大涌口之間。係，就係我哋會去芳村站坐。今日我哋冇開車。唔使開車啦。其實行路都好方便。你開車要停車又成。開車最主要去市場買餸就開車，如果唔係冇乜必要。你好似啱先嗰啲咩太古里都12蚊個鐘。乜嘢啊？唔係銀紙係一回事啊，仲要係你又要等咧。有停車位唔使幫。麻煩。買餸咪開車。炒米粉都嚟。牛肉炒米粉，個女點嘅？問佢食咩主食，佢話揀呢個，28蚊好似係咪？係20幾蚊啊。係。至於佢咧，終於着到打燈啦。炒米粉係我最愛，又冇咗啦。再嚟仲有牛肉，喂都好靚喎！炒米粉仲有窿邊添。唔交關。菜菜卜卜我睇到。好食啊！不過咧，其實呢啲戶外呢個時間段食就唔好揸車啦。牛肉炒米粉。試下個米粉先。好食，有啲鑊氣啊！好耐冇講過呢個字啊。係啊。因為好耐未食過炒菜啊，我哋即係炒餸啊。尋日就係食打雞煲啊嘛，好淡口啊嘛，嗰陣時要食下啲重口味嘅。好食啊！試下叫牛肉。哇！個牛肉仲好，好似食緊牛柳咁嘅感覺。呢度啲都幾好。牛肉非常好。中市嘅一路。係，可能係近中市。啲人市場嘅。意思唔係佢中市攞貨，係中市送貨嗰啲老細順便送埋過嚟，咁樣嘅。冇咪走去中市。冇咪去中市咯。係啊。個牛肉好到係，好似細個咧，婆婆咧炒牛肉咧，婆婆炒牛肉好叻嘅。好耐。嗰種感覺，咁嘅質素嘅牛肉。係呢種。羊肉煲應該食唔到啊。仲有金針菇喎，加緊進度先啊！因為點解咧？好大張台。唔係，呢個係其中一樣。因為咧冬天啊，始終都好凍㗎。今日已經冇咁大風，但其實氣温都唔係高嘅。咁咧喺呢個前提下咧，就要快手啲食啊，就唔好等佢凍咗。咁同埋咧真係好啊！佢嗰啲芽菜咧同啲粉咧係混合埋一齊咧，咁你食緊嘅時候咧就一啖每一啖咧都係有芽菜同埋粉咯。芽菜夠多啊！係絕對唔會孤寒嘅。不過咧食羊肉煲呢啲咧就要有耐性咯，起碼等半個鐘。喺嗰度咧喺現場喺個羊嗰度斬啲肉出嚟，現場斬攞去煮嘅。不過由於畫面過於震撼，我冇拍攝嘅，就唔係嗰種煲好咁你一落單就拎上嚟嗰個，就唔係嗰種。燜嗰啲仲耐，我哋清湯得未係嘛？哇！食到飽咗咯喎！飽啦，點食啊個羊肉煲陣間？食唔使打包？打硬包真係。而家已經飽喎，食完呢啲。呢個豆乾好好食嘅呢一樣嘢係，佢有少少蒜蓉喺上邊。已經飽啦喎。邊嚿我㗎？我食嚿細細地得啦。我食嚿大大地嗰度。呢嚿。哇！我好中意食呢樣嘢。咧羊肉煲都到咗啦，下邊有個 gas 爐煮住嘅，你使方凍絕對唔會啊！菜啊，靚女話你叫咁少嘢食，我梗係夠啦，已經飽啦。你食完嗰個炒粉嗰啲雞翼嗰啲牛肉、羊肉串，佢呢度好啊，唔係好油嗰啲嘢。係啲嘢唔太油。
哦，個蒜即係蓉好好味，燒烤嗰啲嘢唔會好油，少少燶燶地。炭烤，有啲香味。呢邊係仲係嫩㗎，通常咧呢啲咧，如果裏邊唔嫩咧係唔得㗎。咁第二咧，你食落都有油滴出嚟又唔得嘅，都冇嫩。燒烤講暫時呢間都好，嗯有啲好油嘅燒烤。個女就話中意上次嗰間，但係其實嗰間一般咯。呢間冇咁油。嗰間油啊。咩嘢嗰啲羊肚啊，再加落去，即係打邊爐嘅形式。仲有呢個金針菇度賣，哇咁多喎份量都。佢呢度啲呢個我哋要咗4蒜嘅。燒烤蒜都會有啲啊，滴咁大嘅啲羊肉串都算大串。唔知大家中唔中意食呢樣嘢？攝牙啦，整呢啲咧點到即止就好啊。香雞咁大串嘅就係嗰啲，呢度我哋食嗰啲。現場咧已經要等位㗎啦，好火爆嘅，兩間店黐埋一齊嘅。咁啊，我啱好坐喺中間，呢邊係炭爐㗎咯。先頭仲有1、2張台嘅，依家爛咗。呢邊就好多人喺度等緊位啦，已經啊，真係變得越嚟越有魅力啊！唔似以前，以前咧好多人都唔中意嚟芳村啊，一來係遠啦，二來個名又真係冇咁靚啦。咁依家唔同嘅。邊個冇咁靚？啊！依家又有咁多大商場，係嘛？哇！夾唔開添。啊！既會有呢一種宵夜大排檔，其實喺廣州真係唔多。你要喺路邊坐到咁樣嚟食咧，呢個時段啊，深夜3點嗰啲唔計啊，真係唔多。就算有，因為坐得好唔自在，又或者價錢好昂貴。我知佢有啲嘅，就好昂貴咯。而且離地鐵站有啲遠，呢個幾好啊，佢唔會好鹹喎。係啊，我都話啲燒烤。真係飽喎！好彩有燒烤，唔係淨係得羊肉啫。咁啊飽咗啦已經。呢度1斤，好濃嘅都幾濃。睇下湯，好正，嗱正喎！尋日嗰個雞煲幾多？尋日嗰間啊，一般般啦。佢有靚雞嘅。不過我哋點嗰隻麻麻地啫。呢個係湛江濕辣牛肉啊。唔係，係嘛？唔係濕辣牛，好食啊！係嘛？好香淡香味啊！好香淡香味。接嚟到牛肉啦，其實已經飽咗㗎啦。湯淨係飲啖湯算啦，我覺得。嗱，雖然佢唔係濕辣牛肉喎，異曲同工之妙。首先咧，佢係冇嗰汁醬啊。羊肉都好辣。但係咧，濕辣牛都係咁樣串，但係濕辣牛咧，佢會特登燒到唔係咁熟嘅，係風味嚟㗎嚇。但係呢個熟晒嘅，一樣有炭烤味。嗱，羊肉睇怕真係食唔到，冇謂浪費啊！飲啖湯係最緊要啖湯，係。豬狗咧都好甜，好腍下。粟米、蘿蔔，有啲沙參肉粥。嗱，呢嚿啱啱好咁細件，啱我啦。咁湯，啲湯得唔得？有藥材味，有羊肉嗰啲香味。不過好熱。試一個羊肉啦。正如先頭所講啊，呢啲係真係現煮㗎。啱啱坐低嘅老細已經同其他食客講，如果你唔點嘅話咧，你係要等好耐㗎。咁佢哋呢度咧就如果係燜即係煲嗰啲咧，就係2斤就送半斤，但係2斤起叫。咁然之後呢一種咧就清湯咧就可以1斤1斤咁叫。
喂都係2斤送半斤，3斤送1斤，食唔晒嘅。咁睇你幾多人咯。你如果好似以前咁，同阿南哥地踢完波過嚟呢度，咁啊梗係食得落啦。啊係喎，佢哋而家都仲喺附近踢波啊，今晚真係好懷念。不過都係羊肉煲好啲嘅。喺邊度踢波啊？咪上次飲茶嗰度咯。哦，閃電紅係啊，閃電紅嗰度咯。哦。咁啊，如果仲同佢哋踢波咩？踢完咪揸架車過嚟呢度食咯。啊，以前好玩啊。不過可能未必有位嘅真。有踢完波宵夜檔又多。係。要高級有高級嚟㗎。嗰間乜沙姆啊，恐怖嘅可以講，都話到。先頭食嗰嚿羊肉，大家見到咩樣啊？哇，好好味啊！好腍啊！好腍啊！落單嘅時候咧，我就講漏咗，就唔記得叫阿老細炆腍啲，咁啊唔去佢啊，我問你啦，一樣食得到呢個。佢係可以你譬如而家咁樣食晒之後咧，再叫啲配菜啊，咩羊血啊、羊肚啊，即係羊嘅其他部位，再繼續嗰啲粉啊、湛江嗰啲咁樣烚落去咯，好過癮啊！加啲生菜啊咁樣。啊，啲燒烤正喎。嗱，你話入到村嗰啲唔知啊嚇，近翻地鐵站隧道口呢邊咧，應該係呢2間最火爆，坐喺路邊食嘅。唔係啊，佢原先嗰度仲有個追雞嘅。叫咩名啊？大家福咯。大家福。唔知點解執鬼咗啫嘛。咁 K 好生意啊執。係啊，可能唔租啊，因為大家福冇可能唔好生意啊。等位啊大佬。偷睇人哋啲社交媒體咧，嗱呢個人啊嚇，1小時以前發出嚟小紅書，買咗咁多。一樣係咁多人，一樣係咁多牛肉。家冇啊！哦。係啊，等入去入咪，唔係，嗰日係咁，我講我哋嘅入去，因為我睇翻啲時間嘅，去到嗰個位置見到第一塊牌嗰度開始計，一路去到三號入到去，用咗1個鐘。係啊。跟住排隊入慢慢買支油，買咗1個鐘，咁啊埋單到走係1個鐘。我知點解咁慢啊？走嗰陣，因為咧佢哋設計得又唔好講人哋唔好啊，因為佢咧停車場一出嚟咧就有行人嗰個斑馬線，咁佢唔可以唔俾行人行先，行人永遠都係最高路權。咁啲工作人員就會喺度攔住佢，咁啊導致到咧就離開停車場嘅時候咧就好慢行得。仲塞過番禺嗰間，塞好多咁嘅。咁但係咧，如果嗰度唔塞嘅話咧，又出到去外邊近鵝公村嗰度塞咯，一鬼樣嘢其實。好飲。我落單嘅時候咧，個老闆娘仲話：唔係好多啊，你食咁少嚿。喂，唔係啊，幾多啊？同埋咧，佢斬得啊，係我好中意咁嘅斬法，就係咧冇牙都食得到啊。好似呢啲部位咁，係啊，壓得幾腍啊，幾好啊！佢有呢啲係咩啊？沙心肉粥咯，海底椰咯，海底椰啊，椰子，同埋呢個蘿蔔啦。佢啲湯再濃啲。骨唔算勁多，肉係有肉嘅，係。唔係佢啲骨係攞嚟熬湯。其實幾多啊份量都。你如果我哋冇食其他嘢嘅話咧，淨係要呢一煲，再加啲咁多主食啊，都完全夠嘅。你之下咧，應該係炭佬雞煲會再學市啲啊！咁鬼多人排隊，我以為得嗰3幾個添，要等幾耐？依家7點嚇。原先好似喺嗰個。真犀利！原先係喺綠居路嘅。係啊，就係嗰個有棵樹頭嘅。即係炭佬雞煲就係呢個，因為嗱，同大家講個古仔啊嚇。喺大概我同我老婆拍拖嗰陣咧，開始係聽到炭佬雞煲呢個品牌，咁然之後咧市面上出現好多，其實咧都係裝假狗嘅啫。咁但係咧呢個應該就唔係裝假狗啦。係咪就係綠居路嗰間嚟咯？綠居路嘅炭佬雞煲先至係。仲要記住啊，榕樹頭炭佬雞煲係嘛？係有棵榕樹嘅喺入邊。一定要有一棵榕樹頭。喺個院咁樣食嘅。咁啊，而家搬咗過嚟呢度啦。以前公司有啲老一輩嘅廣州食家都係㗎，今晚去榕樹頭炭佬雞煲啦咁樣。去食驢仔肉啊！仲埋驢肉咯，係呢邊。街啊！咁而家得翻對面街啊，肥佬
諗係啦，嗰度整翻肥佬諗嚟㗎，大把嘢食啦，芳村幾好玩啊！最終埋單241蚊，咁啊個羊肉嗰部分咧，其實係108加9咯，咁啊其他都係燒烤嘅錢嚟嘅咧，241都幾好食。我又冇理由唔食羊嘅，而且食過你就知道佢嘅出品真係好。但係如果你話戚起身淨係唔叫佢都 OK， 淨係講份量啊嚇。而家又打緊包咯，專食嘢就係咁份量夠㗎啦。至於呢邊係最誇張，哇！而家係叫號，人肉叫號。下次有機會真係嚟試下各位觀眾，我哋都未食過。不過呢啲咧，我食過啊，天氣熱你就幾撈教嘅食得。我係食過佢嗰時喺綠居路嗰時。綠居路嗰時實在多人，下次試下。最後咧，同大家講埋交通路線。我而家企喺呢度身後邊咧，就係先頭我哋食嘅嗰個地方啦。沿住呢條路一路行，咁啊連馬路都唔使過嘅，咁我就可以去得到芳村地鐵站。邊出街嘅時候咧，佢就已經會有3條地鐵線㗎啦。1號線、11號線同埋22號線。影片出街嗰日啊嚇，係星期一嚟嘅。